得軟硬，裝修佬啊！裝修佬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裝修佬。上回講到 WD-40 喺網上咧有啲小秘技嘅，其中有一個就係用嚟除膠漬啦。今日咧裝修佬咧就做一個實驗，就犧牲自己隻手指，咁啊去示範大家睇下究竟 WD-40 係咪真係可以除到膠漬咧？咁大家嚟睇下喎。咁而家捽咗一陣之後咧，其實啲膠好似冇乜嘢點樣大嘅變化，都好緊咁樣黐咗喺我層皮嗰度，好硬。裝修佬，甩得軟硬，不用咁煩，甩得軟硬，完全沒有困難，甩得軟硬，一定有賺，甩得軟硬，來吧讓裝修佬去揀。各位觀眾，經過頭先捽咗咁耐之後，噴咗幾次，層膠都仲喺度嘅。咁呢個 WD-40 喺網上面嘅秘技咧，其實就不攻自破啦，係唔得嘅。啲膠仲係黐得好實，搞到我隻手指都膠晒啲。不過好彩，我都有準備到一啲後補方案嘅，咁啊有一支專用嘅溶膠劑喺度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點樣算好啦。咁我都要溶膠先啦，因為佢變得好硬啲膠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